嗨，食完飯啦，繼續睇故仔啦。今日應該可以玩得完，我諗應該唔係好長啫。應該還好。哎呀，睇下先。等我陣啊，等我陣，等我一陣。我支水喺度。嗨，木木，你加一，你1蚊跟機係想1蚊跟機係想我玩 story game 喎。應該今日會完。story game 完成。好啊，等我睇下先。7號列車我咪出現咗啦，個遊戲係。喺唔喺度啊？啲人，我驚陣間有人想睇，但係因為佢啱啱去到感人嗰 part。係啊，我驚去到感人嗰 part，然後不過我都講咗係9點半左右，所以如果佢哋唔出現，係咪真係佢哋唔想睇？又唔係嘅。我哋嘅列車即將開出，請問各位各位朋友仔準備好未？準備好，我哋係咪就要開始啦？我驚啊！我喺度諗緊，我哋使唔使要去？我使唔使要？我使唔使去嗰度你 miss 咗？我唔知有幾多個人睇過呢個故仔。我之前呢係喺我之前喺 YouTube 上面望過人哋玩，聽過話係幾感人嘅。咁呢，因為佢當時講嘅時候呢，就話唔需要錢嘅，咁我去睇啦。咁當然啦，都係唔需要錢嘅。咁因為唔需要錢嘅情況底下，我就冇睇晒佢個介紹啊，所以我就其實都唔知後面發生咩事。我大概知道呢個故仔嘅少少元素，但係
exactly 講乜嘢咧，我係唔知嘅，所以我都諗住玩埋佢，睇埋個古仔。其實啱啱喺我要 off 之前，我睇個古仔我都爭啲喊，因為我大概估到佢想講乜嘢，但係奈何我要上堂，所以我只能夠 off，斷咗呢個喊嘅情緒，斷咗呢個感人嘅情緒。等我講多一陣廢話，我哋就開始啦，不如。大家食咗飯未啊？妹妹你食咗飯未啊？車車你食咗飯未啊？我明明啱啱唔係食咗好多嘢，但係我好飽，同埋我唔知係咪晏晝食錯嘢，我覺得個肚有啲唔係好舒服。唉 ，anyway，係啊，好飽啊！我媽咪煮嘅餸真係好味。點解？係咪媽媽平時煮親啲餸都咁好味？食咗好耐。唔係㗎，我識得有啲朋友，佢哋9點鐘先開飯。食咗飯好耐，食咗好耐啦。好啊，好啊，早啲食飯，身體啲健康啲。我真係講緊廢話，對唔住啊！我都唔想我哋講廢話嘅，我唔想嘅，原諒我。講多唔係啊，因為我驚啱啱有人睇緊嘅嗰啲人，因為我要上堂，佢走咗，唔係話我走咗。咁陣間有人想睇翻個故仔，雖然可以睇 vlog 嘅，其實我係咪可以考慮一下，因為可以睇 vlog，所以我而家開始咧。我開始得唔得㗎？OK 嘛？對唔住啊，講埋晒啲廢話。係啦，俾我講下廢話啦。啊，飲水啊，係啊，要飲水。飲水。唉，見到有人玩 Monster Hunter，我又見到有人玩 LOL。唔通飛機玩 LOL 同謝少玩 LOL 係去同一場？我好耐冇玩過 Monster Hunter Rise 啦，我已經唔記得點樣開槍射龍啦，我已經唔記得點樣閃避啦，已經唔記得晒所有嘢啦。芬芬你好啊！我等緊阿余大哥睇下佢係咪會嚟。如果佢會嚟嘅話，如果係余大哥會嚟嘅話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。因為始終余大哥曾經係有講明佢好鍾意睇，唔係好鍾意睇，都唔係好鍾意睇。佢話比較少人去個 stream 上面做啲 story game 嘅stream，所以再加上我又鍾意玩，所以係啊，有人陪姐姐講嘢啦，好開心啊！所以啊，勉強車車陪我講嘢啦。唉，聽日返工要做快測，唔係，理論上其實日日返工都要做快測。好，50分我開始啦，我唔等㗎啦，我唔等佢哋啦。講多陣廢話，我仲可以講啲咩？我講多陣廢話，講多陣廢話。芬芬，我哋今日玩唔玩 LOL 啊？其實我想玩 Apex 啊，我琴日冇同芬芬你玩 Apex，但係我唔知 Charlie 佢想唔想玩 Apex。有人又話要打麻雀喎，我都唔知可以打咩先。OK，仲有1分鐘，等我執件嘢就差唔多啦。我哋嘅列車即將開出
請乘客。麻雀係咪雀暈？係啊。乜你要打唔打麻雀㗎？邊時你打麻雀㗎？喂，我哋嘅列車即將開出，請乘客綁好你嘅安全帶。火車使唔使戴安全帶？火車應該唔使㗎。麻雀我就唔識打啦。Apex 就識啊嘛。OK， 冇問題 ，sure。唉，我哋嘅列車即將開出，可以啊，有位嘅話可以玩。好啊，好啊，我哋可以一齊打麻雀啊。Sure，no problem。50分開始啦，我唔理啦，我開始啦。出現我唔理佢哋啦，自己踢翻波。係，我要玩，我要繼續喊。我啱啱玩到爭啲會喊，然後我嘅情緒就 stop 咗，繼續。二寫答案好似呢個。手術後，我第一次睜開眼，但係手術後唔可以用滑鼠，唔記得咗。等陣先。手術後，手術一定係成功啦，有咩好過啊？手術失敗咗啊？冇，手術比以往都成功啦。第一次睜開眼，排斥反應。睜開眼之後，同以前一樣發生排斥反應？冇啊，我自己都覺得好不可思議啊！呢一次手術意外地成功啊！有可視係唔啱嘅，咁繼續啊！手術應該成功啊嘛？手術好成功。手術後仲係睇唔到嘢？係啊，但係唔係。手術睜開眼之後睇到嘢啊？睇到嘢？係，但又唔係。你有冇玩嘢啊？我可以睇到眼前嘅事物，但係睇唔到我想睇嘅嘢。睇到，睇唔到。你睇到眼前嘅景色嗎？係啊。咁多年後，我再一次用自己嘅眼可以睇到眼前嘅事物：白色嘅床、白色嘅天花板、白色嘅地板。仲有窗外嘅深綠色，哇！4塊花瓣，睇到父母啊？睇到父母嗎？爸爸媽媽比起嗰陣時憔悴咗好多。見到佢哋之後，我嘅眼淚不自覺咁流咗落嚟。少女覺得有啲唔好意思。唔使唔好意思，再次見到父母一定會好激動嘅。見到醫生嗎？醫生喺床邊一臉關切咁望住我。
見到少年嗎？少女耷下垂下頭，我冇見到佢。點解啊？Stage clear。我相信嘅同我唔相信嘅，我得到一個成就，個成就個名係睇到眼前嘅嘢，但係唯獨睇唔到少年。好奇怪啊！稍微詫異咗一下，不過我好快理解到佢嘅意思。少年冇好似佢嘅承諾咁，喺少女睜開眼嘅時候企喺佢面前啩。明明同我約好咗，點解佢唔喺度呢？少女嘅聲音有啲哽咽，或者係佢有啲咩事團唔開心啩？我都係咁諗啊，但係我問咗爸爸媽媽，但係佢哋話唔知道有啲咁嘅人，有個咁嘅人，唔知道。佢哋用疑惑嘅眼神話俾我聽，生活中從來冇出現過咁嘅人。但係有咩可能啊？爸爸媽媽一直知道我有呢個朋友，唔係咩？佢哋唔係同意咗佢嘅提議咩？點解佢哋會唔知道佢嘅存在？我又問咗守喺一旁嘅醫生，佢都同樣唔記得呢個人。但係佢陪我嚟過醫院，醫生絕對有見過佢㗎。確實好奇怪，我有啲心不在焉咁樣答。呢種事我係唔會相信㗎。出現之後，我匿埋眼，由住記憶嚟到佢屋企門口，見到佢嗎？無論我點敲門都冇意義。我試住轉動手把門，意外發現門係冇鎖住嘅。但當我打開門嘅時候，眼前就淨係一片空蕩蕩嘅，剩低一片空蕩蕩嘅屋，就好似從來冇人喺度住過一樣。咁啊，旁邊嘅鄰居聽到動靜之後話俾我聽，呢套房一直都冇人住，空置咗好耐。冇可能噶，冇可能噶！少女嘅情緒激動咗起嚟，聲音都開始顫抖。大家點可能突然之間唔記得咗佢噶？佢就係一個咁溫柔嘅人，有住咁好聽嘅聲音，我仲感受過佢嘅體溫。Hello Jolie， 咁樣嘅人點會突然之間消失噶？唔通係我記憶出現咗混亂？絕對冇可能！我唔相信以前同佢一齊度過嘅時間係假嘅。佢帶我行過好多嘅地方，而且嗰啲地方都留有佢嘅氣息，點會就咁消失啊？佢讀過好多書，讀過好多書俾我。我甚至可以回想起佢讀嘅每一個字嘅語氣。我飲啖水。咁樣嘅記憶點可能係假噶？嗰日同我承諾咗我嘅嘢，到而家我都仲記得。但係少女極力咁樣克制住自己失控嘅情緒，我喺邊度都揾唔到佢嘅蹤跡。我同佢相處咗咁耐，我連佢一張相都冇。我開始驚起嚟，我好驚自己記憶真係出現咗問題。我好驚同佢一齊嘅事實都係我自己幻想嘅。我好驚佢真係冇存在過。葉詩欣，我唔會相信，我都唔會俾呢啲咁嘅嘢發生。我只能夠每一日都問周圍嘅人，問佢哋仲記唔記得佢。但無論我問邊個人，佢哋都唔記得。準確嚟講係完全冇印象。爸爸媽媽每一日都擔憂咁問我係咪出現咗啲咩事。聽住佢講，我只能無言以對。請問，半晌佢一臉認真咁對我講，最後一個問題可以由我嚟問你嗎？你知道佢去咗邊度嗎？你一定都唔相信佢從來冇存在過，係咪？
你肯定唔會忘記我之前對你講過有關佢嘅嘢，係咪？所以你覺得佢去咗邊度呢？我係知道答案嘅。你真係想由我呢一度得到答案？無論係咩答案？咁我就話俾你聽我嘅猜測好啦。多謝你，我嘅猜測係佢死咗。Stage 5，你知道佢究竟去咗邊度嗎？成個都係。你有懷疑過少年所講嘅嘢嗎？比如話留喺屋企嘅原因，佢話俾你聽唔係疾病，佢咯可能喺度講大話。死！你細咁諗，父母都辭職喺屋企，有啲說唔過去啊！但係如果為咗陪住少年呢？少年想讓你做手術嘅時候，佢應該已經注意到自己嘅身體狀況啦嘛？唔知道估得啱唔啱？我覺得少年嘅疾病應該少年嘅病已經有一段好長嘅時間，喺最後將自己嘅眼角膜俾你，佢一定係想咁，因為身體越嚟越差，唔想俾你察覺，所以先會決定你喺做手術之後嗰段時間唔想同你見面。哇哦，個字越嚟越明顯啦！佢一定係同佢父母、你父母仲有身邊嘅嗰啲人講好，一定唔好話俾你聽真相。所以當你問到嘅時候，佢哋都所以我可以俾你最後嘅答案係死。Stage clear。想要逃離春光絢爛，我唔識讀啊，對唔住啊，我嘅成就我唔知佢彈咗啲咩出嚟。嗰位少年可能已經去世啦。想要回到黑暗籠罩但有你存在嘅日子。哇，好 sad 啦！呢個 topic，呢個睇圖，好傻，好傻啲。唔係佢，好傻。點解要話俾我聽呢個答案？對唔住，我以為你都會做好接受呢個答案嘅準備。我有諗過係呢種可能，但係我冇辦法接受啊！少女嘅眼淚終於落下來。呢種答案，倒不如佢從來冇出現過，還不如要點樣譯做廣東話呢？佢明明對我承諾咗噶，點解佢唔遵守呢個約定啊？我冇辦法接受呢個答案，即使佢就係真相，我就係唔可以接受，不能夠接受。少女嘅淚水已經打濕咗佢嘅衣襟，雖然想講啲咩安慰嘅話，但係而家應該係俾佢好好發洩一下會更加好。佢會返嚟噶，佢一定會返嚟噶嗬。佢講過，等我睇到之後會帶我去好多好多嘅地方，會買各種各樣嘅書。但係佢已經一個人去咗，我已經一個人去咗啲陌生嘅地方，一個人睇完嗰啲書。我希望咁樣佢就可以出現喺我面前，話俾我聽呢個只不過係一個惡作劇。但係即
即使係咁，佢都係冇返嚟啊！我起初只係將佢當成我嘅眼，但我而家靠我自己睇到嘢，我仲係發現我離唔開佢。佢對我講過，想俾我重新睇到呢個世界。但當我重新睇到呢個世界嘅時候，我最想睇到嘅人已經睇唔到啦。我只記得佢嘅聲音，佢溫柔有溫柔嘅聲音。但係咁又點喎？我連佢嘅樣都唔知道。佢留俾我唯一嘅嘢，就只有我眼前嘅呢一片光明。我寧願返到去以前嘅一片黑暗，但係身邊有佢嘅時候，但係已經返唔到去啦。少女嘅情緒慢慢緩落嚟，佢揞住手腕，開始小聲咁喊。想喊就好好喊一次啦。佢低頭喊嘅樣，望住佢低頭喊嘅樣，我望咗一下窗外。每個人都有住自己嘅故事，咁樣嘅故事我已經聽過好多次，但我可以俾到嘅就只有言語上嘅安慰。除此之外，我仲有我嘅職責在。喺飛機喺沙喎，就喺我諗緊其他嘢嘅時候，少女嘅心情已經平復下啦。對唔住啊，啱喺你面前表現咗咁失態嘅樣，唔緊要。咁喺嗰之後，我一直都冇辦法擺脫呢個情緒，於是我就搭上咗呢趟列車，想去終點嘅神秘景點度散散心。原來係咁。好多謝你可以同我傾偈啊，我好開心。我都係。咁差唔多係時候啦。麻煩請你出示一下你嘅車票。Oh my god！ 原來你係列車長。旅程早就過咗一半啦，啱啱一直傾偈，所以冇講。咁而家可以出示你嘅車票嗎？等等，你講過你唔係列車長啊？冇錯，但係唔代表我冇查票嘅職責啊。咁出示一下車票啦。少女緊張，神色緊張一下，緊張咁望咗手腕。唔通你冇車票啊？列車長都記得下。唔係啊，唔通你逃票上車㗎？唔係啊，咁就麻煩啦。你要知道，第7列車嘅票價係好貴㗎，而且我聽咗你嘅故仔，我唔覺得你係有經濟能力嚟補票嘅人喎。少女嘅身體因為不安而顫抖起嚟。咁麻煩請你落車。請等一等啊！聽到落車呢個字眼，少女即刻打斷咗我。對唔住啊，真係好對唔住啊！但係求下你，就呢一次，可唔可以俾你通融下？你可唔可以請你通融下？無論點，我都想坐上呢一班列車去到終點啊！通融下都唔係唔得嘅，理由呢？坐霸王車，我想要散散心。如果唔係咁，我冇辦法走出到痛苦。真係咁咩？係啊，少女嘅左手緊緊握住右手嘅手腕，請相信我。到底點呢？不該踏上的旅途。睇住少女嘅神情，我猶豫咗。好啦，就呢一次，就當作係聽你嘅故事嘅回報。多謝你啊！聽到我嘅回答，少女欣喜咁講。
真係好對唔住啊！我以後都唔會再做呢件事，呢種事。少女同我道歉，雖然唔知道自己決定正唔正確，但係少女顯得十分高興。或者我嘅決定係啱嘅。作為旁觀者嘅我，冇辦法去察覺對方內心更深處嘅諗法，所以只要做出讓對方感到快樂嘅決定，應該就冇問題啦。咁我唔打攪你啦，我要去下一節嘅車廂咯。啊，辛苦晒，我疲れ様です。少女企咗起身，對我鞠咗一下，然後坐返低。我企咗起身，車內嘅咕隆咕隆聲繼續。外面嘅陽光依然好耀眼，望向窗外嘅少女拉咗頂帽嚟遮咗陽光，就好似一開始咁。而呢一趟列車都就快會到終點，唔知少女到達終點嘅景點時，睇到到達終點嘅景點時，心裏面會唔會豁然開朗呢？不過呢啲嘢都唔係我應該知道。我企直咗身，向下一節車廂走去，嗰度仲會有其他人，佢哋嘅路途尚未到達終點。Bad end? What the fuck? 吓？點解啊？我知佢發生咩事，但係點解有 bad end 啊？即係咧，我平時玩真呢啲 game 咧，都係 bad end 噶。What the heck？ OK， 讀取檔案，即開由不同選項進入其他結局。原來有分 end， 我都諗緊咩事啊？哇！多咗個男人，呢個男人係咪我？死！其實我而家應該記得個故仔係講咩，好似係。咁點啊？我要重新玩過啊？佢話多咗分支，咁係咪啊？我諗住呢個遊戲可以今日完嘅喎，完唔到啊！我嘅麻雀，我嘅 Apex。Not say only 綠帽，係咪要讀過啊？我唔可以揾攻略，反正我都睇完啦個故仔。睇多次。你好。啊，你好，請問我能坐在這裡嗎？可以呀。我哋轉個 channel。喂，唔 make sense 喎，啱啱流血嘅係右手手腕喎，你睇下佢嘅右手都冇痕。請問你是列車長嗎？長？不是。那你知道這個列車開到終點需要多久嗎？我沒記錯的話，需要5個小時左右吧。5個小時。進行到一半會查票。早安啊，超！早安，瞓醒啦。如果你覺得無聊，不如我哋嚟傾偈啦。對唔住啊，我真係太耐冇同屋企人以外嘅人講嘢，有啲興奮。
要講啲咩好咧？不如同我講講你嘅故仔。Hi，悠悠你好啊！我返嚟啦，我玩攰啊！嗰叫咩？今日係英文台定廣東話台？今日係廣東話台。OK，廣東話請按一字。普通話請按2。For English, please press 3。一由小到大嘅故仔。係啊，呢個人成日都科係咩啊？日文啊？補習姐姐，唔係啊，呢個咧，我而家睇緊呢個故仔咧，個男仔咧會係啊，好 high，其實好攰。你還好嘛？今日我 OK，就係純粹好攰。係好攰。哇！你而家先咁，你食咗飯噶啦嘛？食飽。去迪士尼食啊？唔係出嚟去咗旺角食。哦，OK。點解又會多咗一個 follow 嘅？我冇開台，跟住多4個 follow 咯。唔好咩？但係我唔明啊。睇你 vlog 咯，因為睇你個 vlog 睇到。換後有可能咯。咁你仲記唔記得我問你嘅第二個問題啊？第一個問題係，請問我可唔可以坐喺呢度？咁第二個係，你係一個人嚟旅行啊？冇錯，我係一個人嚟旅行嘅，因為由細個起，我身邊就冇咩朋友。冇咩朋友？第一個問題嚟啦，我冇朋友嘅原因係咩呢？一定係夜思欣係點？夜思欣介紹過你係咪？咦？但係你啱啱先問嗰句嘢，跟住下一句嘢就一定係夜思。sorry， 唔係，因為我見到 Charlie 隔離彈嘅嗰句一定係夜思。OK，有夜思人。你話我冇朋友嘅原因係咩？一定係夜思。點解嘅？因為夜思人死啦！夜思人會唔會打我？好驚啊！佢打你，我打翻佢，跟住佢就話我喺唔知邊度，你點打我啊？跟住佢話咁我哋都唔知喺邊度，你打唔到我。唉，點算啊？點樣玩啊？呢個遊戲我點樣可以拎晒所有 ending 啊？第7號列車，我每一次玩親嗰啲 ending 嗰啲遊戲嗰啲嘢咧，都係一定係 bad end。明嘅。好 sad 啊！我個人就係 bad end 底嘅，係咪？邊個咁啦？set 係咯，邊個打？我打翻佢轉頭。係咪因為我問晒所有嘢啊？係咪唔可以問晒所有嘢啊？應該唔關事，可能問錯方向。問錯方向，佢又冇得錯噶喎，佢有得啱嘅咩？等我睇下先啊，全攻略流程。點啊？定係因為我問打到咩嗰啲咩問到沙盤打到篤噶？嗰句咩？嗰句係咩？打破砂鍋問到底。係啊，類似啲咁嘅。好啊，去沖涼啦你。定係因為我同佢講話，佢叫我上載上次嘅結局啊！Oh no my god！得啦，我冚咗個 save，係咪啊？我咪冚咗個 save，等先，我 confirm 下，我咪冚咗個 save 先，冚咗個 save，咁就大家睇我咁多次啲選項啦。係空氣。
Oh God，係啊，咁喺呢度開始嚟過啦。係啊。不過分享埋人哋嘅私隱唔係咁好，或者佢有啲唔想話俾人哋聽嘅原因呢？好啦，邊個打？好攰，悠悠。邊個打聲聲，我打返佢。OK，多謝你哋。係咪 LOL？LOL 係咪 ？Apex 係咪？對唔住啊，唔會啊，好精彩嘅形容。自從同佢做咗朋友之後，我嘅生活中已經有好多唔同嘅地方，唔係我生活中有好多地方已經變得唔一樣啦。佢好中意帶我去散步，帶我去一個我自己一個人去唔敢去嘅地方。佢知道邊個草地係最柔軟，邊個天台嘅風吹起嚟最舒服，邊條馬道最多車，邊個公園最安靜。佢仲講咗好多好多我知道嘅嘢。聽起嚟佢真係一個好好嘅人啊！你都係咁諗咩？由你一臉幸福嘅表情就可以睇得出嚟。邊有啊？其實我覺得咁樣會唔會好麻煩佢？但係佢話唔緊要咯，反正都係自己一個人過嚟呢度，多咗一個人唔係更好咩？我就唔擔心啦。嗰位少年唔通冇其他朋友？唔係好清楚啊。平時我都冇見到佢同其他人嚟揾佢。呢兩個人好適合一齊㗎。天氣唔好或者唔出門嘅時候，佢都會喺屋企讀書俾我聽，童話、小說、雜文，佢涉及嘅類型都好廣。講起嚟，佢屋企有唔少書啊。平日佢一定好中意睇書噶啦。咁你最中意嘅書或者文章係咩啊？我中意嘅書啊，唔使講呢段，因為我唔係好識得點樣翻譯做廣東話。哈哈，我最中意嘅書係《森林裏嘅阿窩》。聽名係童話，唔錯唔錯，好有少女氣息啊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冚咗個 save 啊，我冇辦法之下，我只可以再重複一次呢個故仔。好啦，唔好在意，真係好好聽又溫柔嘅聲音噶，每一個字都可以安撫你嘅心靈嘅感覺。我第一次由父母以外嘅人聽出呢種溫暖，咁一定係呢一世都唔可以忘記嘅聲音啦。係啊，而且呢個聲對我嚟講係呢一世都忘記唔到。唔係佢講呢個聲講咗一句我呢一世都忘記唔到嘅說話，好有意思。等我主動嚟估下啦。好，基於我係知道答案嘅，咁我睇下我仲記唔記得 confirm 確實嘅答案有5個 chapter， 我記得係條仔啞咗，點解要啞咗呢？Sorry， Hi， 好耐冇見啦，阿夢。係時候飲水，唉，我好似將飲水呢件事教得有啲短啊，5分鐘一次。唔緊要啦，飲多啲水，皮膚好啲啊！我皮膚好咗就係因為你哋成日叫我飲水。哦，
因為目前嘅信息嚟就只有嗰個答案，唔通想叫你再去試試做手術？叮咚。Stage clear，仲有2個 stage，我哋又睇多次個故仔啦。佢當時講嘅嘢係，我想令到你重新可以睇到呢個世界。哇，真係一個咁樣嘅說話。係啊，嗬。然後佢話俾我聽，想我去做眼角膜移植手術。我當時真係嚇咗一跳啊！因為喺幾次手術失敗咗之後，我幾乎冇再妄想過呢件事。你冇同佢講過你眼睛排斥反應好大？我之後有同佢解釋，但係佢沉默咗一陣之後，拉起我隻手講話唔緊要啦，再試一次。你同意咗？冇。雖然佢隻手好溫暖，但係我唔想再失望落去。之前每次手術都希望可以自己睇到嘢。但無論我點樣用力睜開眼，眼前都一片黑，仲伴隨住刺痛難受嘅感覺。聽台瞓覺，係咪又係叫眼望我嗰啲鬼故？唔係鬼故嚟噶，係感人故仔嚟噶。幾次手術之後，我開始害怕呢種感覺，嗰種滿懷希望但每一次失望嘅感覺。嗰個係我第一次主動放開佢嘅手。我唔想再提起有關眼嘅事啦。我轉身講真啦，我嘅心好唔安樂。明明佢係為咗我着想，但係我咁樣係咪真係好冇禮貌？唔好喊啊，飛機！按照佢嘅性格，最先道歉嘅一定係佢，係咪啊？佢即刻同我道歉，話係佢太莽撞，仲保證話唔會再隨便提起有關眼嘅嘢。我嗰陣時一定係太敏感，唔係你嘅錯。畢竟一個人如果曾經有過咁嘅經歷，對呢一種會勾起唔好回憶嘅事情產生抗拒係理所當然嘅。係咩？多謝你啊！接下嚟嘅日子都係同往常一樣，但係我心裏面一直諗住嗰件事。當然啦，佢完全冇再提起過，只係唔知係咪我諗多咗，佢嘅聲音裏面似乎多咗一啲啲失落。你對聲音都好敏感喎。因為睇唔到其他人嘅表情，所以我習慣咗由聲音裏面摸索感情。嗰一日，我哋坐上去另外嘅城市嘅短途列車，好耐都冇過咁長途嘅散步，咁長距離嘅散步啦。出發前佢咁樣對我講，由於內心一直糾結呢件事，嗰段時間喺我喺其他人睇嚟應該係好陰暗，恐怕佢當時都睇得出嚟。坐咗上列車之後，好一段時間我哋兩個都冇講嘢，唔會一直咁樣僵持落去啩？氛圍好似有啲奇怪喎。係啊，而且係由我造成嘅。我準備講句嘢打破呢個氣氛嘅時候，佢就先開口。佢對我講話：你想唔想要去更遠嘅地方啊？唔知點解會咁問，我係意識點一點頭。我點頭後，佢繼續同我講話：我都係啊。我係話我想帶你去更遠嘅地方，嗰啲你原本可以去到嘅地方。但係如果你一個人嘅話，你會有勇氣行得更遠嗎？佢沉默咗一陣，再對我講，用十分小心翼翼嘅語氣：我真係冇諗過。至今為止，我之所以敢去我未去過嘅地方，都係因為有佢喺度。我嘅世界一直都係一片黑暗，除咗屋企以外嘅地方，對我嚟講都係陌生、黑暗、恐怖嘅。唔止係朋友，我完全將佢當成我嘅眼。如果冇嗰次跌親，冇同佢成為朋友嘅話，我諗而家我都會同過去一樣，一直都係一個人。所以當佢問到我呢個問題嘅時候，我完全冇辦法回答。佢都察覺到我嘅沉默，對我講：對唔住啊，講咗啲好奇怪嘅嘢。我只係覺得唔係，係希望你一個人都可以走出嗰片黑暗，更加希望你可以睇到黑色以外嘅景色。佢嘅聲音有啲震抖，大概應該好怕傷害到我。
對於黑暗以外嘅景色嘅記憶，已經係好耐好耐之前嘅事情啦。模糊到淨係記得個天係藍色，啲樹係綠色嘅。雖然我好怕失望，但我真係好想可以再睇到呢個世界。同埋我想睇到嘅係，我慢慢將手撫摸去佢嘅臉上面，撫摸住每一個輪廓。我可唔可以睇到你個樣啊？我對佢講出我嘅期望、願望，然後佢呆住咗。我想再試一次手術，想擘開眼可以睇到你個樣。你覺得手術會唔會成功啊？好啊好啊，謝謝，我都想啊。你想見我啊？好啊，嚟啊，食牛扒，認真嘅。你真係聲聲隔離。我放低手，用住幾乎聽唔到嘅聲音講，即使睇唔到，我都可以感受到佢嘅喜悅。佢緊握住咗我隻手，話一定會成功㗎。佢嘅聲音依然喺度震抖，不過今次係帶住激動嘅震抖。啊哈！有一個關心自己嘅朋友真係好啊。係啊，少女。等你可以睇得到嘅時候，我會帶你去更加多嘅地方，會買好多你中意嘅書俾你，同埋會佢好似驚我後悔一樣，佢好興奮咁對我講以後嘅事情。佢講呢啲嘢嘅時候就好似一束光，雖然好少好少嘅一束，但係已經足夠驅散我心中嘅黑暗。嗰個時候真係好溫暖，溫暖到想讓時間一直停留住喺嗰個時候。雖然睇唔到，但我依然能夠想象嗰一日嘅場景，應該係我人生中最美嘅一個場景。之後同我爸爸媽媽講咗呢件事，冇諗過佢哋早就知道，佢哋仲話聽我講嘅，就好似佢提前揾咗我爸爸媽媽咁。佢仲主動提出過佢哋屋企可以負擔我嘅手術費，不過自然俾我爸爸媽媽拒絕咗。啲呢有啲大，真係個好大好人，我絕對唔會回絕嘅。呢個問題呢 delay 呢個問題呢，都應該係可以教嘅。俾我少少時間啊。繼續，希望唔好大，但係力所能及嘅事情，仲要依賴其他人，唔係咁好啊！可俾人教訓翻一轉頭之後，就係去醫院處理好各種手術，然後喺屋企等就得啦。起碼有10秒。眼角膜需要匹配嗎？呢個我都唔太清楚，但係醫生同我講，只要喺屋企靜養等通知就好。佢好似好重視呢件事，要我安安心心留喺屋企就好。仲講過話呢段時間唔會嚟揾我，以免打攪到我。雖然有啲寂寞，但係佢應承我手術之後，喺我自己可以擘開、睜開眼嘅嗰一刻，一定喺我眼前。有咗佢嘅承諾，即使等待嘅時間好枯燥，但係好快就過咗去。接下來就係到手術嘅日子咯，有一日，醫生突然之間通知過我話可以做手術，爸爸媽媽就急忙咁將我帶去醫院。起初亦都有啲不安，不過諗到佢嘅承諾，我就有啲唔緊張，我就一啲都唔緊張。然後手術好快就結束，我醒嚟之後，眼前雖然纏住紗布，但係冇好似以往咁做完手術後眼裏面嗰種難受感。醫院裏面度過咗一段冇人打攪嘅日子之後，眼上面嘅紗布終於可以拆落嚟。嗰日係我手術後第一次擘開眼，見到少年嘅樣啊！睜開眼之後，我唔緊要，無論過咗幾耐，我都會坐喺度等。多謝你。應該我校咗一下，應該冇咁快咁遠嘅delay。手術之後，我第一次睜開眼，但係
睜開眼之後睇唔到嘢，係，但唔係。睜開眼之後睇到嘢，係，但又唔係。我可以睇到眼前嘅事物，但係我睇唔到我想睇到嘅嘢。咩？你可以睇到眼前嘅景色嗎？係。咁多年後，我再一次用自己嘅眼睇到眼前嘅景物：白色嘅床、白色嘅地板、白色嘅天花板，仲有牆出面嘅綠色。窗出面嘅綠色。Sorry。你睇到爸爸媽媽嗎？爸爸媽媽比起嗰陣時憔悴咗好多。我睇到佢哋之後，我就忍唔住喊咗落嚟。唔使唔好意思，再次見到爸爸媽媽一定好激動嘅。見到醫生嗎？醫生喺床邊一臉關切咁望住我。見到少年嗎？冇，我冇見到佢。Stage clear。見到眼前嘅嘢，但係唯獨見唔到少年。好奇怪啊！可不過我好快能夠理解佢嘅意思。少年冇喺佢好似佢承諾一樣企喺少女眼前。喺少女擘開眼嘅時候企喺佢眼前啩。明明同我約定咗，點解佢唔喺度？點解佢唔喺度？可能佢有啲嘢離唔開心。我都係咁諗啊，但係我問咗爸爸媽媽。你話唔知道有個咁嘅人，又好似鬼故咁，唔知道。佢哋用疑惑嘅眼神話俾我聽，生活中從來都冇個咁嘅人喎。但係有咩可能啊？爸爸媽媽一直都知道我有個咁嘅朋友，唔係咩？佢哋唔係同意咗？佢哋唔係仲同意咗佢嘅提議咩？點解佢哋會唔知道佢嘅存在啊？我又問咗一下守喺一旁嘅醫生，佢同樣都話唔記得呢個人，但係佢明明陪我嚟過醫院，醫生一定有見過佢㗎。確實係有啲奇怪，我有啲唔忍，呢啲事我係唔會相信㗎。出院返到屋企之後，我匿埋隻眼，憑住記憶嚟到佢屋企門口，見到佢嗎？無論我點敲門都冇回應。好啊，我試住扭動門把，意外地發現門係冇鎖嘅。但我打開之後，眼前係一片空蕩蕩嘅屋，就好似從來冇人住過喺嗰度咁。咁啊，旁邊鄰居聽到動靜之後話俾我聽，呢一套房一直都冇人住，空置咗好耐。冇可能㗎，冇可能㗎！大家點解突然之間將佢唔記得啊？佢係一個咁溫柔，有住咁好聽嘅聲音，咁溫柔嘅人，有住咁好聽嘅聲音。我仲感受過佢嘅體溫。咁嘅人點會突然之間消失㗎？唔通係我記憶出現咗混亂？我絕對唔相信啊！我唔信以前同佢度過嘅時間都係假㗎。佢帶過我去過好多地方。呢啲地方都有人留住佢嘅氣息，點會就咁消失㗎？佢讀過好多書俾我聽，甚至我可以諗翻起佢每讀嘅一個字嘅語氣。咁嘅記憶有咩可能係假㗎？佢嗰一日對我嘅承諾，我到依家仲記得。但係
我喺邊度都揾唔到佢嘅痕跡。我同佢相處咗咁耐，我連一張佢嘅相都冇。我開始害怕起嚟，我好驚自己嘅記憶真係出現咗問題。我好驚同佢喺埋一齊嘅事實都係我自己幻想。我好驚佢真係冇存在過。我唔信，我唔會俾呢種事情發生。我只能夠每一日都問周圍嘅人，問佢哋係咪曾經記得佢。但係無論我去問邊個人，佢哋都唔記得。準確嚟講，係冇印象。爸爸媽媽只係擔心咁詢問我係咪出咗啲咩事。請問，最後一個問題，可以由我嚟問你嗎？你知道佢去咗邊度嗎？你一定都唔相信佢從來未存在過，係咪？你肯定唔會忘記我之前同你講過有關佢嘅嘢嘅，係咪？所以你覺得佢究竟去咗邊度？你真係想由我呢度得到答案？無論係咩答案，咁我就話俾你聽我嘅猜測啦。多謝你。Stage 5，你知道佢究竟去咗邊度嗎？你有懷疑過少年對你講嘅嘢嗎？比如話留喺屋企嘅原因，佢話俾你聽唔係疾病啊，佢可能喺度講大話。我知點解 bad end 啊！我醒起啦，仔細諗諗嘅話，父母都辭職喺屋企，有啲講唔過去啊！但係如果為咗陪住少年呢？少年想讓你叫你做手術嘅時候，佢應該注意到佢自己身體狀況啦。唔知道估得啱唔啱，但係我覺得少年嘅病應該已經有一段好長嘅時間。佢最後將自己嘅眼角膜俾你，佢一定係想咁，因為身體越嚟越差，唔想俾你知道，所以先喺你決定話做手術之後嗰段時間唔想同你見面。佢一定係同佢父母、你父母同埋身邊嘅嗰啲人都一早講好咗，一定唔好話俾你聽真相。所以當你問到嘅時候，佢哋都Don't cry。所以我最後可以俾出你嘅答案係Stage clear，我哋要去 good end 啊！嗰位少年可能已經去世啦。你呃人，唔係佢，你呃人。點解你話俾我聽呢個咁嘅答案啊？對唔住，我以為你已經做好接受呢個答案嘅準備。我有諗過係呢種可能性，但係我冇辦法接受呢種答案。倒不如佢從來都冇出現過仲好啊！明明佢已經承諾過我，點解佢唔遵守呢個約定啊？我冇辦法接受呢個答案，即使佢係真相，我就係唔可以接受，唔可以接受啊！佢會返嚟，佢一定會返嚟㗎嗬。佢講過，等我睇
睇到嘢之後會帶我去好多嘅地方，會買各種各樣嘅書俾我。但係我已經一個人去過嗰啲陌生嘅地方，一個人睇完嗰啲書。我希望咁樣佢就可以出現喺我面前，話俾我聽，只不過係一個惡作劇。但係即使係咁，佢都冇返嚟。我起初只係將佢當成我嘅眼，但我靠我自己可以睇到嘢之後，我發現我離唔開佢。佢對我講過，想令我重新睇到呢個世界。但係當我重新睇到呢個世界嘅時候，我最想睇到嘅人已經再睇唔到啦。我只記得佢嘅聲音，佢溫柔又溫柔嘅聲音，溫暖嘅聲音。但咁又點啊？我連佢個樣都唔知啊！佢唯一留俾我嘅嘢就只有眼前嘅呢片光明。我寧願翻返去以前一片黑暗，但係有佢身邊嘅時候，但係已經翻唔到去啦。想喊嘅話就喊一次咯。對唔住啊，頭先喺你面前表現咗咁失態嘅樣，唔緊要。之後我就一直冇辦法擺脫呢種情緒，於是我就搭上咗呢架列車，想去終點嘅神秘景點散散心。原來係咁，好多謝你可以同我傾偈啊，我好開心，我都係。咁差唔多係時候啦，麻煩請你出示一下你嘅車票。啊？旅程早咗過咗半啦，啱啱一直傾偈，所以冇講。咁而家你可唔可以出示你嘅車票啊？等等啊，你唔係講過你唔係列車長咩？啊，冇錯，但唔代表我冇查票嘅職責。咁出示一下你嘅車票。我唔通你冇車票？你又出現咗一句搭霸王車啊？唔係啊，唔通逃票上車嘅？唔係啊，咁真麻煩啦。你要知道，第7號列車嘅票價係好貴嘅，而且啱啱聽咗你嘅故仔，我唔覺得你係有經濟能力嘅人可以嚟補票。咁就只能夠請你落車啦。請等一陣啊！對唔住啊，真係好對唔住啊！但係求下你啊，就呢一次，可唔可以通融下？我無論點都想上呢架列車，想去到終點，通融一下都唔係唔得嘅。理由呢？我想要散散心。如果唔咁樣，我冇辦法走出痛苦。真係咁咩？係啊，請相信我。到底點算好呢？我思索着。咁啱啱通融咗啦，就去咗 bad end 嘅，所以而家要拒絕佢。OK， 拒絕少啦。冇車飛絕對係唔可以上呢架列車嘅。Chapter 6，你即將抵達遙遠嘅彼方。唔信。雖然唔知佢點樣入呢架列車嘅，不過到此為止啦。等等啊，少女意識到自己嘅弱勢，欲言又止。你想講嘅係？對唔住啊，我真係好想，或者覺得希望渺茫。少女講到一半就停止，前制叉 Sir，不如由我講個故仔俾你聽啦，舒緩一下心情點啊？吓？少女疑惑咁望住我，不過睇到我之前一樣悠閒咁樣坐喺度，我開始放鬆落嚟。我唔輕易講故仔俾人哋聽噶。
係你自己嘅故仔？嗯哼，唔知呢？血相。少女稍微挪動身子，端正坐好，食飯。就用第一人稱嚟講啦。我好細個嘅時候就患有先天性疾病，因為先天性疾病嘅原因，我唔可以過多咁樣出門，再加上我唔想再麻煩其他人，所以都好少同父母以外嘅人交流。所以由細個起，我身邊就冇咩朋友。疾病一年比一年嚴重。喺我成年嘅嗰一年，我幾乎以為我自己支撐唔到啦。父母為咗更加好照顧我，都辭去工作，喺屋企全心全意咁陪住我，而我只係望住時間一日一日咁流逝，等到最後限期嘅到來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我意外咁同一個少女相遇，佢喺樓梯上面跌倒，落我懷裏，嚇咗我一跳。對方係女仔，所以我即刻扶咗佢起身。佢抬頭，好慌張咁同我道歉。抬頭嗰一瞬間，我覺得有一陣風吹過。呢個比喻都好矯情啊！唔會呀。雖然佢匿埋住眼，但係我可以睇得出佢係一位好漂亮嘅少女。我心裏面突然之間萌發出一種懵懵懂懂嘅感情。雖然呆滯咗一下，但我回過神嚟，因為呢個女仔喺女仔面前，我唔可以咁失態嘅。少女忍唔住笑一下。喺我提醒佢要注意之後，我準備轉身返屋企，不過見到佢扶住樓梯行嘅樣有啲奇怪，唔通係跌親嘅時候受傷？我抱住咁樣嘅疑問行到佢面前，嗰一刻我先發現佢隻眼係睇唔到嘢嘅。然後身體上嘅行動比我內心嘅想法更快一步，都未決定做咩，我個嘴就講咗話想要帶佢熟悉一下呢個環境，手自顧自咁就拉住佢隻手。對方隻手冰冰涼涼，但意外好舒服，而且我做出咁失禮嘅舉動，對方竟然冇放開我隻手，好意外啊！少女拉一拉帽，用帽邊遮住咗表情。嗰次之後，我同佢做咗朋友，好不可思議啊！原本我以為咁樣由於疾病，所以無論做咩都係獨來獨往，完全唔想借住他人嘅幫助，係交唔到朋友嘅。唔會啊！我原本都係咁諗，但係都交到朋友。少女開口話：你繼續啊！後來我知道少女嘅過去經歷，咁樣睇嚟，我應該算得上佢第一個朋友啩。同佢做咗朋友之後，我嘅生活改變咗好多。原本一個人出門散步，一個人喺屋企睇各種各樣嘅書，佢出現咗之後，佢出去嘅時候，我可以自豪咁拖住佢隻手，話俾佢聽呢個地方係點樣嘅。書都唔係我一個人消遣嘅嘢，我可以拎住本書，俾讀上面嘅字俾佢聽，亦都可以睇住佢沉醉喺其中嘅表情，好奇怪啊！嗬，明明表面上係我幫緊佢，但係唔知點解我內心覺得好快樂。有一個朋友真係好，我哋相處得越嚟越頻繁，唔知點解佢喺佢心目中，唔知道我喺佢心目中係個點樣嘅暗爽。重要嘅朋友，熱心嘅少年，眼定係其他嘢？不過呢啲都唔重要咯，最重要嘅係佢喺我心目中係無可代替嘅朋友。你唔會覺得好麻煩咩？唔會。體會到可以唔使用孤獨生活住嘅滋味，我十分開心。條女係架車上面需要你咋，工具人。
仔細想想，我係出於啲咩原因咁樣幫佢呢？運輸兵係出於對佢嘅失明嘅憐憫，絕對唔係。而且佢一定唔中意其他人帶住憐憫嘅眼光望住佢，係出於最初開始見到佢嘅嗰種感覺，嗰種懵懵懂懂嘅中意。我拗頭，因為我確實唔係好太理解呢個詞語。你可以咁。嗨，小姐。運輸工具，我諗起。嗨，小姐，你住哪裡？想不想坐我的三輪車兜風啊？一拳打埋佢肯定係假嘛。不過坐喺對面嘅少女有少少面紅，幫緊你。我呢種喜歡一定係超越朋友嘅愛情，不朋友嘅嗰一種。但係我將佢限制咗去友情呢個範圍就好啦，因為好似我啲咁嘅人冇資格去愛一個人，唔係中意一個人。sorry， 唔會啊。我嘅身體我最清楚，不過就好似嗰種就呢一種好似可能邊一日就會死嘅身體，隨便中意咗一個人，對對方又太唔負責任啦。我唔覺得。聽到少女咁講，我轉移咗話題。呢一年嘅時光我好幸福，雖然對其他人嚟講好短，但對我嚟講已經好長嘅一段時間。身體情況亦越嚟越亦都好起嚟，經常外出都唔會好吃力，但都係注意身體比較好啊。唔緊要，反正我淨係剩低嘅時間都唔多，想點做都由我自己決定。而且佢都好中意同我一齊外出，每一次同我一齊嘅時候，佢塊面都帶住咗笑容。係啦，有關我身體嘅情況，我係一直都冇話俾佢聽嘅。我唔想要佢為我擔心，快樂我會同佢分享，但係痛苦都係由我自己嚟包攬啦。扮絕症溝女，雖然身體有所好轉，不過如果只係心態好就可以戰勝病魔嘅話，呢個世界上就沒有醫生啦。冇耐之前，我嘅病情就惡化啦。Food boy， 今次我嘅時間真係唔多啦。我想要佢最後為佢做啲嘢。我有時擔心起嚟，如果剩低佢一個人嘅話，佢會唔會變得好似以前咁？咩地方都唔敢去，咩嘢都唔敢做，又會孤單變成一個人。如果佢可以睇到呢個世界，就會堅強起嚟啩。一個人都可以好好咁生活落去，就算一個人唔得，佢都應該有勇氣去結識新嘅朋友啦。我係咁諗，所以我會想喺死後將眼角膜捐俾佢。嗰一日，我對佢講咗我嘅諗法。當然隱瞞住捐贈自己嘅眼角膜嘅事實，就喺嗰一日，我得知佢一直冇同我提過手術嘅原因，我即刻後悔啦。自己嘅一廂情願嘅熱心肯定傷害到佢。喺嗰次之後，我再冇提過，但係佢情緒一直都好低落。佢嘅內心一定會怪責我好多管閒事，令到佢回憶起啲唔好嘅事情。冇做乜嘢？冇啊！無論點，佢都唔會有怪責你嘅諗法。你係咁諗啊？我望咗少女一眼，繼續講。雖然我冇再提起呢件事，但係內心一直放唔低。過咗幾日之後，我帶咗佢去搭咗列車。我想要喺我仲有嘅時間，體會一下同中意嘅人一齊坐列車嘅感覺。想帶佢去比以往更遠嘅地方，然後喺列車上，我旁敲側擊咁樣講咗嘅願望。可能我真係好煩啦。唔會啊，一啲都唔煩，係咩？不過出乎我意料，佢居然答應咗嘗試手術。最開始我以為自己聽錯，不過我同時都對佢講咗第一個大話。
佢問我，如果手術成功，佢可唔可以睇到我？我嘅心突然之間顫動咗一下，因為我從來都冇預料過佢會咁樣問出呢個問題，佢一定都好鍾意你。真係？心裏面喺度諗緊要點算嘅時候，我已經脫口而出講咗可以。等到回神過嚟，我先意識到自己許下一個永遠唔可以完成嘅承諾，但係已經唔可以諗咁多啦。只要佢願意嘗試手術，我就會無比開心。佢嘅父母嗰邊，我早就同佢傾好咗，同時我想要佢哋答應我一個要求。你想知道係咩要求嗎？咁換個講法啊，你知道點樣可以令一個人對另外一個人嘅思念降到最低嗎？如果佢突然之間離開我絕對冇辦法接受。我會一直掛住佢，一直沉浸喺悲傷嘅情緒中不能自拔。即使佢成為我嘅朋友只有1年嘅時間，我可能又自作多情啦。我希望如果我離開佢，我希望如果係我離開佢，佢至少會咁諗。冇啊，你冇自作多情。呢個呢真係。於是我咁諗，與其一直沉浸喺離開嘅悲傷中，不如俾佢覺得根本冇呢個人存在更加好。我嘅父母、佢嘅父母、醫生、鄰居，我叫周圍嘅人都配合咗我一齊講咗個大話，要令到佢以為我冇存在過。佢冇見過我個樣，應該好快會唔記得我。我係咁諗嘅。然後到身體支撐唔住，一定要住院嘅時候，但係即使住院，我都只可以略微延長一下我可以掙扎嘅時間。喺嗰一刻，我希望我嘅大話可以編織得天衣無縫，然後當佢重獲光明嘅時候，就可以有同以前完全唔一樣嘅生活啦。雖然係咁諗，但係其實我好緊張。呢個係我最後一個禮物，千祈唔好發生排斥反應，唔好再令到佢再次陷入失望。我係默默咁樣祈求住，嚟到最後都係咁諗啊。最後其實我都諗過，如果謊言被識破，佢知道我做嘅一切嘅嘢，又會點呢？佢一定會非常咁掛住你。你有冇諗過點算？點其實都唔係好重要，只要佢可以將我當成佢生命中匆匆嘅一個過客。因為除咗我之外，仲有愛住佢嘅人存在。佢以後會遇到好多對佢更加好嘅人，係咪啊？好啦，我嘅故事講完啦。呢個係你自己嘅故仔嗎？可能係由其他人口中聽嚟嘅呢？又或者係我自己隨便作嘅呢？做咩啊？有咩想講啊？笨蛋，傻瓜，OK，傻瓜，諗緊點樣譯做廣東話？傻瓜，傻瓜，我話你啊，或者係講俾你聽呢個故仔嘅人，就係呢個故仔裏面嘅少年，一定係傻瓜。巴戒呀！喺少女沉默咗之後，放聲大哭。呢種謊言算係乜嘢啊？點解要對佢咁好啊？笨蛋！嗰種全心全意為住佢着想嘅心態又算係點啊？黐咗線，就唔可以自私一啲啦咩？至
至少佢都希望少年能夠留啲咩嘢，留低啲咩嘢。大笨蛋，連最後一面都見唔到，咁太殘忍啦！佢唯一記得嘅就只有少年嘅聲音，仲講嗰啲咩冇見過少年嘅樣，忘記一定會好快，一定好快忘記係咪啊？明明根本就忘記唔到，因為佢都中意住少年啊！我都中意住佢啊！早就遇到呢個結果，我決定要少女好好咁喊一場。少女嘅身體控制唔住咁顫抖着，眼淚一滴一滴咁樣由眼角流出嚟。我一邊安撫，一邊為佢擦去眼角嘅淚水。咁樣過咗只有喊聲嘅一段時間，少女漸漸安靜咗落嚟。雖然已經唔再哭泣，但係眼角依然掛住咗淚痕。咁你決定好嗎？係自己落車定係由我嚟啊？我可以體會到你嘅心情，但如果你留低，會係少年所期望嘅嗎？為咗你做咁多嘢，最後換來呢個結果，我係咪好蠢啊？唔係啊！你唔係好蠢啊！你唔係笨蛋啊！唔係，你好鍾意少年啊？嗬？我好想可以見到佢。我可以能夠理解，但係就如同少年所講嘅，你嘅身邊仲會有好多愛你嘅人喺度，就請將佢當作一個過客啦。如果少年知道你而家嘅樣，佢應該會好後悔咁做。畢竟你冇可能因為一個喜歡或者愛你嘅人，而令其他所愛住你嘅人都受到傷害。嗰時呢句說話係，畢竟你唔可以因為一個喜歡或者愛你嘅人，而令到其他愛住你嘅人都受到傷害。咁冇幾耐就要到終點站啦，係時候起身啦。如果唔係就嚟唔切啦。我知道啦。少女企咗起身，然後我讓列車停咗落嚟，打開咗車門，就喺呢度落車啦。會有向導帶你返去原本嘅地方。Sorry， 未讀完，我撳咗。少女面對住我，一臉釋然。但係少女喺落車之前對我講：我絕對唔會將佢當成過客，即使淨係記得佢嘅聲音，我絕對唔會忘記佢。我眼前呢片光明，足以令到我銘記佢一世。呢個笨蛋，呢個蠢材，OK，唔係傻瓜，呢個蠢材，唔使旨意，可以擅自離開我個世界。唔係點咩啦？我會永遠記得㗎。眼淚再一次由少女嘅眼角，傻豬滑落。我知道。仲有，返去嘅時候注意一下手腕啊。愈合前大概會好痛。多謝你。少女最後向我露出咗呢一段旅途中最燦爛嘅微笑，接住佢就向車門走去，然後佢嘅身影喺離開車門嘅嗰一瞬，隨風飄散，唔識讀啲字，打碎咗。哇！儲存邊個啊？呢個啦。我關上車門，繼續開動列車起來。呢節車乜
嘢？呢節車廂內空蕩蕩，彷彿一開始就冇人喺度一樣。佢已經走咗啦。我對住車廂嘅盡頭講，隨住，然後由車廂與車廂連接嘅門打開，一位少年由另外一節車廂走入嚟。多謝你，哇！少年你都幾可愛㗎喎。啊，冇乜嘢。自己放棄嘅人本來就冇資格乘上呢節列車。我只不過做咗我該做嘅事情啫。我知道。不過見到佢嗰陣時，真係嚇咗一跳。我原本做咗至少等上60年左右嘅準備，真係麻煩你啦。你咁樣做真係好咩？你覺得咁樣做真係好咩？嗰位少女真係好鍾意你，想見你一面喎。明明冇資格，但係可以坐上呢輛列車，佢心中嘅思念一定可不一般。咁樣就好。我最初嘅願望只係能夠睇到佢復明嘅嗰一日。我咁樣嘅人，從來就由一開始就冇鍾意人同埋俾人鍾意嘅資格啩。咁樣諗咁悲觀唔係咁好喎。喺你唔知道嘅時候，可能其實俾其他人鍾意住，我都好鍾意你啊。比如列車長你 ，Oh my God，Bill， 我只係想睇到你太，我只係覺得睇你太嚴肅，開個玩笑啫。咁樣講，將你收埋起嚟，叫少女返去，我已經濫用咗2個職權，就係令你喺我手下工作100年。哦，佢變咗兵仔，都唔夠還。聲冇住係乜嘢？巴㗎！如果有需要嘅話，我隨時可以效勞。果然同少女所講嘅一樣，令人生氣唔起來。聲聲好呢味，聲聲好正太，聲聲好可愛嘅男仔，冇辦法。聲聲好聲音好聽嘅男仔都，我係咩啊？外貌協會榮譽永久會員，我唔要做會長，我係會員。同埋我係聲音控，真愛有 BL 班。仲有唔好用列車長呢種人類嘅稱呼嚟叫我，同你哋呢一種會被感情左右嘅生物唔同，變成而家咁嘅樣，即係方便交流。我知道啦，列車先生，我唔高興。黐線，係啦，馬上要到終點啦。我記得呢個時候你要去廣播。死啦！遲到嘅話會有大麻煩。我轉身跑起嚟。小心唔好跌親啦！少年嘅聲音由後面傳出嚟，好煩啊！不過好似人類咁有住感情，可能都係一個唔錯嘅感覺。高蘭列車長，成凡人嘅小正太。呢度係第7號列車，唔係，應該係話我係第7號列車。負責將已死之人嘅靈魂帶往世界終點嘅列車，每個人嘅旅途都唔一樣，有長有短，有崎嶇亦都有平坦，但係終點只有一個。唔知當人哋嘅靈魂坐上呢架列車，回顧自己一生嘅時候，會係咩感覺？滿足、懊惱、後悔、充實，不過都與我無關，都唔係。有啲人嘅故事，我都係好有興趣聽一聽。下次遇到你嘅時候，我係講喺好耐好耐之後，如果可以遇到你，請你話俾我聽你嘅故仔。尊敬嘅各位旅客，第7號列車即將到達終點，請檢查你嘅隨身攜帶物品。當列車完全停穩後再落去。最後祝你旅途愉快。Achievement， 我即將踏上遙遠的旅途。邊
可唔可以俾翻個 bad end？嗰個啱啱 bad end，而家可唔可以俾翻個 happy end 我啊？Thanks for playing， 嚴處再見，些些冇輸。係啊，呢個係一個啱啱有講有個人話自殺上咗車，但係呢架車咧自殺係上唔到嚟嘅，因為我之前有睇過嗰啲劇頭啦，係啦。咁我睇完之後唔係好記得，不過係啊，亡魂列車，跟住然後自殺上咗車嘅話咧，係會俾人趕落車嘅，因為呢架車上嚟嘅嗰啲人係要唔係自殺以外嘅死亡方法，係啦。呢啲 game 有 bad end 咩？啱啱個 bad end 就應該個女仔，即係嗰個所謂嘅列車長。我會認為佢係死神啦，雖然佢話佢係列車。個列車長有佢就咁送咗佢去終點，個終點就係黃泉咯，即係天堂或地獄啦嚇。跟住，所以咪 bad end 咯，因為佢死咗啊嘛。但係第二次個結局係我拒絕咗佢啊嘛，唔俾佢去，佢中途落咗車啊嘛，即係俾佢翻人間咁樣咯。應該係咁咯。開 game 前我已經咁估無限列車係點啊？咩叫無限列車？咩啊？發燒列車。哎，玩完啦，最後見到靚仔，個女仔都係靚女嘅，我覺得都開心嘅。雖然個女仔唔係我個 type。好 sad。完。